我呢世人應該係話整呢隻眼嘅，我決定都係最啱。最大嘅分別就係一做完手術，第二日起身嘅時候，我一擘大隻眼，你係睇到好清楚個天花板。哇！嗰下真係哇！我開窗望住出去出邊，我望到出去出邊，望到出邊個街，望到下低嗰啲樹啊，望到食，嗰下真係開心到咧，真係我覺得真係難以形容。好細個就已經有咁深近視㗎啦。我雖然都係50幾歲啫，但係喺我心目中覺得白內障應該都係起碼都要過6指啦嚇。咁我初初都會覺得覺得即係好無奈啊。你話唔緊張就呃你嘅，咁我都有少少緊張嘅。咁啊姑娘真係好好，佢真係好細心。佢直情係每一個 step 好細緻咁樣同我解釋清楚。我眼科醫生入嚟嘅時候，完全亦都同我解釋得好清楚，好清楚，即係完全都好放心啦，冇咗嗰個擔憂添。其實我有啲朋友佢都有話俾我聽話隻眼有唔舒服，佢本身冇眼鏡嘅，雖然冇深近視啊，但係其實有陣時有啲眼疾你未必清楚嘅，佢自己都 check 咗係自己有白內障咯。有醫生咁樣同你講咗話有白內障咧，我覺得其實真係唔需要諗啊！完全我覺得越早醫係越好。而家已經唔使理佢熟唔熟㗎，最主要你覺得有影響咗你自己嘅，我話你就係要做啦咁樣。第一又唔痛嘅，真係唔痛嘅嗰樣嘢。第二康復得又快，即係冇其他話咩唔舒服啊、成啊嗰啲咁樣打你啊，所有嘢都已經係好簡單啊！即係而家真係一個好平常嘅手術嚟㗎啦，即係講就係叫手術啫。而家真係白內障手術，好似以前做激光矯視咁樣。